東人中意雞唔同。老細，你哋啲雞好食過人哋嗰啲喎。唔同，我哋呢啲用正雞巷仔，從來都冇生過蛋㗎，就梗係皮爽肉滑啦。雞佬，做乜你啲蛋貴過人哋咁多嘅？唔同，我啲初生蛋嚟㗎嘛，蛋味又足，食落又滑，買翻去蒸炒、煮炸、炆燉焗啊，點整都咁好食啦。阿伯，聽講呢度啲乳豬好出名㗎喎。唔同，呢啲都係出世唔夠10日嘅乳豬仔，仲食緊奶奶嘅，乾乾淨淨。姑啊，我同家豪嚟探你啊，仲帶咗啲輝山奶粉添。我輸好多奶粉咯。唔同，呢隻加咗牛初乳㗎，輝山預選牛初乳營養奶粉，甄選黃金48小時內珍稀牛初乳，所含嘅天然免疫球蛋白係普通奶嘅100倍，增強自護力，而且富含高蛋白啊。係啊，姑婆，你咁中意神運嘅，佢啱晒你㗎。入邊仲添加咗專利後生元 IOV413，佢係傳統益生菌嘅升級版，熱水沖泡都可以保持活性，可以更好咁樣守護腸胃啊。又真係幾好飲喎。輝山同豐恒一樣都係越秀旗下成70年㗎啦。佢喺東北嘅優質奶源帶有自營牧場，從牧草嘅種植到奶牛嘅養殖都嚴格把控，品質就梗係有保障啦。講翻阿姑，上次叫你介紹個女仔俾阿家豪有着落未啫？佢好好仔㗎，有幾好先？唔同，佢咁大個都仲係花仔嚟㗎。我係花仔啊！